你最入邊張床。Yes sir。你哋要凌風入獄做卧底？冇錯，而你就係佢嘅 handle 啦。事態嚴重，一哥已經落咗 order， 要 NB 同埋重案成立咗呢個專案小組一齊調查，所以我要派你入去做卧底。當日喺馬來西亞，我打電話俾你，我同你講話高度機密嘅就係呢個計劃。我要查啲咩？查一隻我哋認為係改良版嘅 Yaba X。我聽佢毒品已經入到監獄。暫時未肯定，所以我要派你入去查。喺你哋未翻嚟香港之前，有2個劫匪 OD 咗。喺佢哋打劫之前嘅5日，懲教嗰邊咧有一個犯就係死咗，而佢死之前嘅狀態同呢2個犯咧係一樣。呢2個劫匪係識囚，仲同死咗嗰個犯同一個倉添。但係我查過聽喎，佢應該冇同任何幫派有重大嘅關聯。所以唯一嘅方法就要派卧底入去查。領 Sir 啊，唔係咯，入得嚟就咪 Sir 咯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仲認唔認得我啊？我年中拉咁多犯，鬼知你係邊個？咁我咧，大佬，你做咩？我聽你冇玩嘢啊？點敢玩嘢啊 Sir？我見翻個舊相好，想再續前緣啫。全部翻埋床。Yes Sir， 我約定你噶啦。喂，大家！我嚟！喂，大叔，喺咪？喂，阿 Sir，喂，唔該阿 Sir，喂。好彩嚇親下咋，大叔你幾多歲人就冇同人撒氣啦。我條友想懟我啫，唔係懟佢。佢哋係你親家嚟。我諗係。阿 Sir， 可唔可以同佢轉倉啊？成個倉都係火添啲人，佢翻去死梗㗎。阿 Sir 唔需要啦。嗱，嗰條僆仔拎入咗臭格，仲加埋監添。我睇嚟佢餓唔到咩出樣嘅。嗱，係你自己話唔使㗎咋？係啊，係我自己話唔使。OK，搞掂晒，大叔你可以走得㗎啦。咁你2個跟我翻倉。喂，點解佢哋懷疑你勾結毒販嘅？誒，咪理啦。咩唔理啫？我應承你老豆睇住你2兄妹㗎嘛。而家都自身難保啦，我自己都有自己家庭。叫你老婆有錢啊！啊！收嘢。喂，點哥，有冇嘢添啊？做咩貨？生果啊！我聽過啦，你兄弟話啲生果唔錯啊。啊，嗰啲咁荔枝啊、西瓜啲啊，好容易啲。好。好，多謝晒。好。史德哥，我都數下你啊。哦，我認錢唔認人嘅喎。5皮啊！有錢你咪神咯。哦，5皮啊！得啊，
叫你愛人入錢落呢個戶口度。OK？小胡，小胡，小胡啊！快啲，小胡啊！係咪？冇搞嘢啊！你估你阿 Sir 咩？雞翼啊，火添個頭嘅話，嘢唔過㗎。舒服。舒服晒。叫你入錢啊！梅生，係咪有化驗報告啊？康 Sir，我都係搞掂揾人 send 過去俾你啊嘛，唔使特登走過嚟。心急咯。明嘅，大單嘢。天成，實驗室火燭啊！知唔知咩事啊？阿裴生，實驗室起火，啲電腦同埋梳化全部燒晒。咁啲化驗報告燒晒？你放心啊，化驗室嘅嘢燒晒，化驗報告都燒埋，警方一定查唔到佢嘅來源。啊，不過我發覺製藥嘅成分同我搞緊嘅有啲唔同，係咪仲有其他人幫你搞緊182？咁個高手係邊個？喂？你諗下，風 Sir 同阿頭平安翻嚟，以為冇事啦，點知轉個頭，風 Sir 又話勾結毒販，仲係咪賊添？唉，你冇聽康 Sir 講咩？咁我哋 MB 啊，以前都有警司收錢幫啲犯做嘢噶啦，都唔係天方夜譚噶。吓？咁你即係話風 Sir 有做啦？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只不過你知道我哋做警察嘅，成日同啲犯打交道啊，咁有時有啲人一時受唔住誘惑，行差踏錯，都好正常啫。你第一識風 Sir，佢只會咁做，佢一定唔會咁做。唉，唔好嘈啦，我哋自己拗有咩意思啫？咁你知我哋做警察嘅，未查到真相，懷疑邊個都好正常，啱唔啱啊？我都覺得風 Sir 無辜，但係覺得唔係證據嚟噶嘛。你仲加鹽加醋，你想佢兩個打交啊？哎呀，喂，我夠鐘走先。你唔係翻差館嘅咩？我請咗過嚟 T.O. 啊。你幫我俾佢先，拜拜。吓？又係咁啊？拜拜。哥，點啊？你有冇事啊？有事啊？咩事啊？你之前咪成日話我掛住做嘢，又食唔飽，又瞓得唔夠多。嗱，呢度唔同啦，呢度啊真係早睡早起，一日3餐，搞到我成個肚腩都出晒嚟。你話係咪大件事啊？哥啊，點解你可以當冇事發生過咁噶？阿峰，呢次嘅事又係阿聽搞出嚟。我唔知啊，你好似我啲親家噶啦，多到都唔知邊個打邊個。不過佢嫌疑最大啦。不過你唔使擔心，上次佢都屈我唔死，今次我都可以大步攬過。阿 Sir 你點啊？有冇準時去醫院啊？嗱就嚟考試噶啦喎，有冇準時讀書啊？喂你啊，又幫我睇住個妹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我唔喺度嘅時候咧，有好多嗰啲賤男埋佢身噶。哥啊！咁你係靚啊嘛，你都係眼看手勿動。范毅哥，我哥佢真係會冇事啊嘛？唉，放心啦，你見唔到佢頭先個樣咩？佢扮嘅咋。好啦，唔使擔心，我律師都揾咗噶啦，一定冇事嘅。我送你翻去先啦，我仲有嘢做。約咗三姐啊？上車啦！做咩啊？冇嘢，我哋行啦。
係嘛？點解？點解會死火㗎？喂，我嘅車拋咗錨，我喺快10分鐘前上咗旺架車㗎啦，佢應該就快到。啊，到啦到啦！ sorry 啊，歡迎歡迎 ，Uncle，對唔住啊，我唔記得入油。唔緊要唔緊要。送俾你㗎，希望你中意，少少心意。咁多謝啊！啦，開咗佢啊！好知道啦。斟2杯酒啦。喂，你真係飲一杯啊！佢啊，仲學佢死鬼阿媽㗎。嚟！係咧，當初點解會做警察嘅？老實講，開頭諗法係比較現實嘅，人工高，福利好，但係由我第一次捉賊，親手上手銬將佢帶入警局嘅時候，就好有滿足感，有種正義感，所以我又同自己講，我要一直做警察，一直要做一個好警察。啱，做人咧要講正義嘅咧，好似我咁啊，我就係個正義嘅超人，所以咧就生咗一個正義嘅女超人啊！我哋預祝咧，你2位做個好警察，拉晒佢所有嘅壞人嚇。嚟飲杯啊！飲埋呢度好啦。都話1杯咯。嗯。Uncle， 我今日嚟係想同你講，同我講要娶我個女啊嘛。哎呀，我明噶啦。當年啊，我佢阿媽嘅爸爸媽媽屋企提親啊，佢人驚到個口窒窒都唔知講咩好，所以而家咧我就代你講。咁 Uncle 係應承嘛？我岌頭冇用嘅，要我個女唔好擰頭啊嘛。哇！多謝 Uncle， 唔多謝，多謝 Uncle， 多謝 Uncle。飲杯唔係喎，就嚟開得飯啦喎。你埋位。我想去洗手間。范生，你架車我幫你拖咗去車房啊。哦，唔該。幾多錢我而家俾翻你。唔使啦，車房嗰個師傅同我好熟噶。哦，多謝。不過師傅話咧，你架車太舊啦，就算今次整翻啊，都隨時會再跪低嘅。佢有架2手靚嘢喎，貴又貴咗少少。不過如果你成日都出入嘅話，大家都係男人，你明噶啦。嗱，有興趣你就 call 我咯喎。我做嘢先，拜拜。李華福，個傷口又痛啊！係，一轉天氣啲風濕就嚟㗎啦。阿 Sir， 果然有口齒，你咁皮嘢我收咗啦，或者龜先。唔該，轉頭俾煙你。你食煙嘅咩？
而家監獄裏邊有2個字頭，同姓同埋利興。同姓嘅大佬係火天，佢嘅頭馬係雞翼；而利興嘅大佬係梁神，佢嘅頭馬係拳王。雖然呢2個字頭係唔啱嘅，但喺懲戒處嘅底下，佢哋應該唔敢亂嚟。懲戒喺裏面揾到 Yaba Two，但係查唔到究竟邊一犯同阿聽有聯絡，而且更加唔知 Yaba Two係點樣混入去呢個監倉。咁呢個除咗洪勝同埋李興之外，咁呢個士多咩料？士多係負責廚房嘅，雖然佢勢力比較細，但係成個廚房都係佢話晒事，佢最容易同出邊接觸。咁咪不如從阿士多入手啦。Good， 你入去查下，究竟佢哋係咪利用呢個物流網絡混入去交倉？好，收嘢啦，料就貴啦。好，多謝晒。士多哥，你嘅，我嘅，我考經理嘅，咁嘅。呢度啲嘢咧，我真係食得唔係好慣。我想跟你去廚房做下嘢啦，你都知啦，近處得食啊。你橫下飯嚟嘅喎，唔使做嘅喎。係咧，咁大樹好遮陰啊嘛，你咪俾我入廚房幫下手，跟你搵食啦，大家關照下。咪玩啦，我邊使得喐阿 Sir 你啊？夠啦。電話。喂，花雞，恭喜晒你啊！你嘅心理評估咧已經 pass 咗噶啦，即係代表你隨時可以復職。Thank you，康 Sir。阿頭，你終於翻嚟啊！阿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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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頭，翻嚟啦你。唉，仲揸到風 Sir 咋？係嘅，入嚟我間房。Yes sir。最近我收到啲料，有啲拆家短租咗啲工業大廈，我嚟開無牌酒吧。除咗有毒品賣之外，仲開埋游擊飯堂，俾啲道友上去吸毒。你上去 check 下睇有冇 Yaba Two，同埋睇睇幕後係邊個搞。Yes sir。康 Sir。凌峰單案有冇啲咩進展啊？交咗俾內部調查科，無可奉告。嚟做嘢。Yes sir。今日下晝，警方毒品調查科嘅探員根據線報，搗破一個俗稱游擊飯堂嘅非法場所，檢獲少量毒品，拘捕6男2女，年齡介乎16至到28歲，懷疑係幕後集團嘅成員。行快啲啦！我㧬啦！你大佬拉咗我女！你做咩啊你？佢拉咗我女啊！係咪要我鎖你入水飯房啊？阿 Sir，冇事冇事冇事，我執翻我執翻。執返佢！唉，阿 Sir，小事化無，小事化無啊！班死柴佬！你咪想我女無罪釋放，我有計喎。你講嘢啊？憑你？唔信，唔信咪算啦。喂，做乜咁想入嚟廚房做嘢？咪講咗啦，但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，我一直想知你嘅答案，可以定唔可以？包嘢點嚟㗎？
唉，阿 Sir 啊，我唔知㗎，我淨賣酒㗎咋。咁你知唔知道係邊個喺個場度賣毒品？聽啲客講，好似揾個叫白眼嘅男人買咯。喂，嗱，但我真係唔識佢㗎嗱。咁你有冇試過一種新嘅毒品叫 Yaba-X？冇啊 Sir，你睇我個樣都唔識嘢啦，係咪啊？你上去做咩啊？飲酒咯。淨係飲酒？阿 Madam 啊，你搭我嗰陣見唔到拎住啲酒嘅咩？咁你有冇見過或者食過一種叫做 Yaba-X 嘅毒品？咩嚟㗎？我聽都未聽過。夠啦，帶佢去廁所驗尿。Yes sir。呢邊啊。Madam。Madam。佢係咪就係楊佩文？係。我哋帶佢走。吓？你冇文件，唔可以帶佢走喎。呢個上頭嘅 order，你阻唔到我。跟我走。喂，阿頭啊，Madam 啱啱衝咗入嚟，手照又冇，乜都冇，夾硬夾走咗個飯。你爹哋已經坐緊監，點解你唔識得生性啲？我話俾你聽，你唔好再幫我捉到你行差踏錯，如果唔係，我一定會拉你返嚟。你當我今次俾個機會你，同我帶佢走。Yes, madam。Madam，你做咩放走我個飯啊？呢個係上頭嘅 order。上頭又係上頭，每一次都係上頭。呢次你文件又冇，手續又唔搞，發生咩事？你搞乜嘢啊？講唔到俾你聽。又係唔可以話俾我知，係咪同你爸爸幫我俾結婚錢一樣？你明明知道，你又唔話俾我知。你信我，我唔知道。喂，喂喂，好 Sir。重案咧，接收女犯嗰啲文件喺度，收咗佢。Yes sir。上頭係咪？估唔到啊！做嘅都幾爽手喎。你話我洗菜定幫你個女添？總之唔該晒。客咩？嗱，下欄嘢嚟嘅啫，一星期得一劑㗎咋。趁揾食材入嚟嘅時候咧，借啲意鼠埋入嚟。呢啲都算下欄嘢？啱咪醒你咯。唔該多謝晒啊！話説話啊，禮尚往來，最緊要我女而家冇事。試多個，即係嗰啲華妃嗰啲啦，我得唔得？哦，你仲想要咩？有冇糖啊？冇可能。喺呢度咧，你想要乜都得，但係全部都有價嘅，只不過名單上面係幾單嘅啫，品冇味。我請我西瓜食嘛，我點啲私貨嚟㗎？你想食啊？下次咯。不過呢啲啊，你掂都冇掂。收嘢。邊個買俾我㗎？照凌峰所講，Yaba Two
係會利用啲生果運入去監倉。而家聽勾結嘅應該係洪勝。而家懲教嗰邊想受倉，但係柳 Sir 想 hold 住。柳 Sir 嘅決定係啱嘅，貿然守倉，不但止打草驚蛇，仲會功虧一簣。仲有咩事啊？我下次同你攞飯，我會依正手續。 Good。冇嘢，我走先。亨 Sir， 呢度係游擊犯狼單 case。我哋拉翻嚟嗰班僆仔僆妹，冇個似係幕後主腦。不過洪勝嘅白眼曾經出現過。呢條友一路都係撈開毒品嘅。我哋仲收到消息，飯堂附近有個竇，佢仲成日喺嗰度打躉，所以我懷疑嗰度係毒品分銷工場。咁好，帶班手足去查下，睇有咩料。Yes sir。阿叔，鬼鬼祟祟搞咩啊？唔係嘛，有老鼠？喂，呢條契弟啊！我嗌咗你唔好鬥啊！我添啲嘢想偷。係我叫佢偷嘅。咩啊？我忽然間想食西瓜，咁我咪叫佢自己諗辦法咯。唔係啊，士多哥，我為食啫，唔關阿大叔事嘅。玩嘢兩個吓父子情深啊！幫你仔又做劇，喂啊！唔會啊！喂，搞事啊！全部冇低，冇低！喂阿 Sir， 唔關我事喎，我叫有人入嚟偷嘢，我幫你捉賊咋。你唔使扮嘢啦，我哋留意咗你好耐噶啦。你串通外邊嘅十批啊，走私違禁品。喂阿 Sir， 你唔好屈得就屈喎。屈你？咩噶？唔係阿爸。起身！阿 Sir， 唔關我同阿峰事喎。唔關你事，咪走咯。Yes sir。Thank you sir。plan 啲衰咗，而家同阿士多反一面。佢同佢班兄弟咧，唔係加監轉倉，就入咗水飯房，啲線斷晒，完全冇料到。咁我即刻幫你 call 柳 Sir 同康 Sir， 幫你諗過另外一個計劃。時間唔夠噶啦，我覺得要即刻行 plan B。唔得，plan B 太過踩界，風險太高。你聽我講，俾少少時間我一定幫你諗到辦法。風險越高，收穫越大係咩頭？我唔贊成。喂？
點啊，福？誒，點啊你？俾人嚼兩錘有冇事啊？冇事啦。係，多謝你支藥酒啊！多咩謝啊？不過真係勁住使啊，未必有嘅啦。我唔知你咩原因啦，就係偷嗰班大佬啲嘢。我諗你一定有目的嘅，希望我冇諗錯啦。如果唔係，我死咗都唔知點同你老豆咁樣交代。凌峰，達叔，有人拜山。啊，凌峰先，達叔下轉。一個人拜兩個山，一定阿船。高佬，目標單位你準備爆炸。Yes sir。準備 action。等，hold 住，hold 住。有個清潔阿嬸喺度。Sir，清潔姐姐已經走咗，係咪可以 action？目標單位改13名。目標單位改13名。Move。Yes sir。班 Sir 啊，點解今次可以咁快破到案嘅？哦，呢一次得到一啲好有力嘅線報，經過我哋精密嘅部署，阿頭勁啊，又終於咁我當可以成功破獲呢一個製毒工程。不過初佢又叫我哋去5D，我哋今次跟住又叫我哋13A 仲冚正，大概25好似未 book 先知咁嘅。其他嘢要等我哋進一步調查先能夠定職。聽電話。喂，恭喜晒范毅，你又破咗案啦！聽點啊？清潔嗰個嬸幫到手嘛？原來係你，幫就嚟嘅啫。你上次喺馬拉咁幫得手，我哋嘅合作只係得嗰一次嘅咋，大家冇拖冇欠。話俾我知，隻鴨波都係咪你搞出嚟？如果個查都同你有關嘅話，我一定唔會手軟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。我真係越嚟越欣賞你。你可能唔係最叻嗰個，但係你係最有潛質嗰個，尤其是係做我 partner。上次你咁幫得手，唔使幾耐，你乜都做得出啦。兩兄妹感情幾好喎，拜山買得咁密，唔好啊？啊，夠鐘啦，關窗。點解會係你㗎？我妹呢？你覺得做奴才會難到我咩？不過都要多謝你個妹。我同你講啊，如果我妹少一條頭髮，我同你死過。你唔使擔心，我只係借咗佢張身份證啫。你嚟做咩？我找晒數㗎啦。幫你報仇。我為咗揾阿聽，刮咗好多料。我相信會幫到封 Sir 你。我唔知你講咩。封 Sir，我同你講過，我係窮，唔代表我冇路。我好清楚你入嚟做乜嘢，
如果你肯入頭嘅話，你喺入邊，我喺出邊，我哋好快就會知道阿聽同咩人有警棍，佢哋點樣運182入嚟，好快就會水落石出。點啊？你肯幫我手，好快完成任務，你唔使再做監躉噶啦。你目的真係只有阿聽咁簡單。估唔到到依刻你都唔信我。喂，做咩？坐翻低。合作都得，不過有2個條件。第一，你唔可以搞我阿妹。你唔使擔心，我唔會靠佢。第二，成個行動都要我話事。你係警察嚟㗎，我呢啲小市民，梗係會聽晒你話啦。好，你聽我講，你揾一個花名叫做博士嘅人，不過可惜我都未見過佢。淨係得個花名點揾啊？我以前有針咧，叫做飛機，佢女朋友叫 Dada， 你揾到 Dada， 就自然揾到呢個叫博士嘅人。你係邊個？你喺屋企做乜嘢？我唔係賊嚟㗎，陳生叫我上嚟㗎喎。陳生？佢話俾800蚊我，叫我上嚟幫佢按摩。你唔信我俾個口信你睇？林欣，你係咪唔認得我啊？我係 Kim 啊。你係 Kim？ 冇錯，係我啊！睇下，真係唔敢相信，居然可以見翻你，好掛住你。你上次帶隊去冚白眼嗰頭，做得非常之好 ，well done。Thank you, sir。可惜拉唔到白眼。我哋拉翻嚟嘅嗰班僆，全部都係啲蝦兵蟹將，完全唔知咩係182。就算我哋冚咗一批毒品翻嚟，都冇辦法證明係同 Tank 有關。阿聽我哋低估咗佢，佢嘅方法係好蠱惑。亨 Sir， 凌峰入獄係咪同 Tank 有關？做好自己啲嘢先啦，有啲嘢無謂問啦。咁凌峰入去就係做臥底。再講一次，做好自己啲嘢，有啲嘢問咗係無謂嘅。Sorry, sir。我知你同凌峰係好兄弟，千祈唔好俾佢而家嘅情況影響你。Yes, sir。專心繼續去抄白眼。總之要揾出個貨源。Yes, sir。係啦，你上次嘅行動突然間轉咗去伏擊13樓。係咪有啲咩情報收到？當日部署嘅時候 ，target 單位係冇可疑嘅，但係就有可疑人喺13樓搭 lift 落嚟，所以就想搏一搏。點知真係咁好彩？而家啲線人俾啲料真係靠唔住，唔似得阿凌峰咧，佢嗰支針飛機單單料都見。
好可惜啊，死咗。我條數只係遲咗幾日啫，你就玩嘢？范 Sir，你阿媽嗰啲相唔係我影嘅，係財務公司嗰班大佬影。嗰班大佬係你介紹噶。咁你喺我投資公司嗰度開戶口，輸咗又話想追翻，我做好心咋，做個中間人，你唔係咁都入我數係嘛？錢我實會還，你唔好搞我嘛！債仔話會還錢，我聽好多，但係到最後債仔還唔到錢，仲連累到屋企人嘅，我見得仲多。咁即係冇偈傾啦，係咪？范 Sir， 你呢支係警槍嚟嘅，我有正當職業又冇案底，仲有咁多證人喺度，你唔會屈我爭你錢，開槍射我係嘛？你以為我唔敢啊？做咩啊？冷靜，冷靜，冷靜，冷靜！范 Sir， 錢銀瓜葛啫，我有辦法幫你搞掂喎。唔該。你咪仲諗緊凌峰單 case 啊？老實諗住點做？佢幾時先落差啫？我唔知。范 Sir， 我哋已經拉到個犯啦。簡文山，我而家唔係要你講，但你所講嘅任何一句說話，將來都會作為呈堂證供。你知唔知你自己衰咩啊？我激嬲范黎，你知唔知佢有幾嬲？應該好嬲。咁你知唔知你而家應該點樣做啊？我而家應該向佢道歉，同佢講對唔住。對唔住 ，sorry。好啦好啦，坐低先啦。你話晒喺差館都係 Madam， 俾人見到嘅話，會以為你鬼上身噶。咁你係咪真係原諒我同我爹哋啊？應該係我向你道歉。上次其實我嘅反應係大咗啲，唔應該咁樣。不過作為一個男人，所以我哋結婚嘅事想由我嚟負責，我唔想靠其他人啊。得啦，我知你係男人啦。我已經同咗我爹哋講啦，婚禮嘅嘢由返我哋兩個處理，我叫佢唔好擔心。其實我唔想你擔心噶，我之前投資咗啲股票，好穩定，所以100-200萬都唔係咩問題。買股票還買股票啊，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啊！你要知道我同你開唔開心，唔係在於我哋着幾多食幾多。其實我最開心嘅時候，係我哋可以兩個人一齊 share 一個飯盒，係我哋可以兩個人一齊 share 呢罐咖啡。我唔飲啦，我唔想飲你口水味。唔同你玩啦，我開會啦，唔准嬲我啦。拜拜啦，快啲啦。喂 ，Tommy Chan， 你就唐小姐啊吧？你好，陳生你好。請坐。Tommy Chan 咧就係深海灣遊艇會嘅老闆嚟嘅。你要買遊艇啊？諗緊啊，不過今日咧就唔係傾遊艇，今日係傾 wedding party。wedding party？ 仲喺度猶豫緊啊，究竟喺山頂餐廳搞好啊，定話喺遊艇會搞好？你既然都約咗人哋出嚟，仲猶豫啲咩啊？咩啊？搵地方搞婚宴就等於搵老公老婆一樣，係嘛？
就一日未卜取，仲可以揀噶嘛，所以今日特登揾埋你一齊出嚟傾下嘛。哦，唔係喎，我突然間諗起，你話中意 poolside party 喎。喂，咁唔使諗啦，一於喺你度搞，好冇？嗱，期就定實咗噶啦。總之如果有人 book 咧，唔該你幫我推下佢啊，讓路俾我，好冇？唉，呢個霸道總裁冇計啦，鬼叫識你咁耐朋友咩？飲杯先，飲杯，唔該晒，即刻去搞啊！你哋慢慢坐下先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Sorry 啊，呢個朋友姓咩話？姓范啊。拜拜，拜拜。原來係范毅託你幫佢揾地方啊！話晒都係未來駙馬，做個順水人情啫。不過喺嗰間遊艇會搞婚禮都唔平噶，佢係警察，點可能負擔得起啊？咁啊唔係喎，我聽聞佢好似投資幾掂喎。都啱嘅，佢娶嘅始終係簡卓婷個女，所以點講都唔可以咁失禮。不過係我嘅話，我可能就唔會選擇喺遊艇會搞婚禮。點解？點講呢？唔夠特別。話晒一世人一次喎。咁你覺得點搞先叫做特別咧？book 架超級嘅豪華郵輪得唔得？又或者整下私人飛機，搞個 wedding party， 去到3萬尺嘅高空嗰陣時候咧，就講我願意，咁特唔特別咧？都唔錯啊！我舊年咧有個朋友咧，都係咁樣搞完。你邊個朋友咁浪漫啊 ？Jackie。哦，嗰個 banker， 咁佢最近點啊？啱啱離咗婚咯，1年貨仔係玩完。幾咁大陣仗，幾咁情深，山盟海誓咁搞場 wedding party， 為有一場 show， 將人生所有嘅希望放咗喺另外一個人身上，我覺得係最危險。有錢有權勢，先至係最實際。你講得都冇錯。其實啱唔晒嘅，有時兩個人開心嘅時間真係要好好把握。等我哋搞掂場官司，冇咁忙，搵個地方一齊去玩下，開心下好冇？喂，你朝頭早又領咗？起身啦，弟弟。做咩？我琴晚起雙飛。我唔認為你得喎，弟弟。得唔得就試過先知啦。有槍，大鑊。係咪大你？試過先知啦。有槍我梗係唔同你玩啦。走先啊，叔啊！我有話俾你走咩？你想點？劫財定係劫色？我想你幫我溝藥。溝藥？你話求啊求，打死我！你想唔想睇下呢段片有咩咁好睇？肯定你係最佳男主角㗎。你攞條搏嘢片嚟約我啊？呢咪流出片，一日10幾條，兩日20幾條啊！記得我先算啦。你買條女介唔介意嗰個啊？唉，而家啲僆仔同以前真係唔同晒，帶翻我哋轉頭。講完晒啦嘛，我肚餓啦，支玩具槍自己玩啦。Condom 喺嗰邊。
我嗰支係咪玩具槍冇所謂嘅，不過我肯定你嗰支係咯。Dada， 條片有幾長啊2分58秒，係咁多啦。2分58秒，你嗨嘢就嗨咗2分51秒，即係你總共埋牙入戲肉有幾多秒啊？得個7秒咯。啊！如果我擺咗你條片上網，人哋會改你個名做乜嘢啊？7秒狼弟弟，你話好唔好聽啊兩個靚姐姐想溝咩嚟食咧？我幫你哋溝。劉和，劉和，劉和，快啲！劉和，腎虧去睇醫生啊！晚晚安住條嘈喧巴閉，對唔住啊，大佬。下次快手啲啊！慢手還腳。使唔使幫手啊？幫到我咩？你估你仲下水？Madam啊，我哋冇時間啊！呢個康 Sir 同柳 Sir 嘅意思，自從士多嗰單嘢之後，我哋驚洪勝同埋李興會懷疑你，我哋暫時唔可以有太多嘅動作，咁樣會對你不利。我日日都同佢哋喺埋一齊，佢哋信唔信我，我最清楚啊！總之我而家覺得而家係行 Plan B 嘅最好時機。上頭唔贊成，我都係。凌峰，你聽我講。阿 Madam， 不如咁啦，你幫我同監獄嘅福利官講，我想入多一個朗口鐘同埋一條毛巾。你愛嚟做咩？係咪愛嚟行 Plan B？哎呀，你唔好敏感先得噶，我自己一個人點行 Plan B 啫？嗱，總之你記住，一個朗口鐘，一條毛巾，拜拜。凌峰，搵我重案組督察簡文山，我想搵你哋嘅福利官，我想查一個犯嘅探訪記錄。喂，梁 Sir。簡督察，想通知你啊，啱啱有個叫凌雪嘅女仔嚟探凌峰，而家應該差唔多時間離開嘅。佢着咩衫？佢着住黑色大褸同緊身嘅黑色牛仔褲。唔該晒，梁 Sir。
做咩揀我零食探凌峰？我掛住佢咪探佢咯。乜 Madam 你冇探佢咩？凌峰咪同你講關於 Plan B 嘅事。我唔知咩係 Plan B， 我淨係知道佢同我講話佢翻出嚟嘅時候會陪我翻去。佢話好掛住阿 Leo。你唔好同我講咁多廢話。你而家係做證件，我可以即刻拉你翻差館。你覺得你拉到我咩？我都話你捉唔到我噶啦！你再走，我揾統籌嚟統籌你。你知唔知道你咁樣做有幾咁踩界？踩界即係未出界。我嘅計劃已經成功咗一半，你幫又好，唔幫又好，我點都會揾支藥水入去。萬一出咗事，佢個身份會被暴露。你知唔知道到時佢會有生命危險㗎？你知就好啦。咁你幫定話唔幫啊？點解你幫佢？邊個幫我捉到阿聽，我就幫邊個。出面落緊雨咩？博士支藥水咧，佢有辦法幫我哋混入去。呢支藥水無色無味，佢唔係毒品，不過有 OD 嘅假象。你真係有把握？唔信我嘅話，攞返走。嘿，我哋唔係講好咗今晚一齊食飯咩？而家都咁夜，可以食宵夜噶咯。我啱啱先做完晒啲嘢咋，你都咁夜嘅？係啊，我哋喺度查緊一啲新嘅 case， 想收買一啲新嘅線人。如果我可以幫到手嘅話，你話俾我聽。嗯，俾凌峰噶。聽日我車阿雪去探佢，可以順便幫你攞過去喎。唔使啦，你最近都好忙，我知你都攰。我哋走啦。嗯，走啦。繼續。謝賢，係啊，第一，射結，隻，三隻啊，又輸，揸穩啲啊！我到了，試一試你哋，快啲，撩我啊！撩我啊！成世咁慢嘅，想死啊！揸高啲，攞高啲啊！成世問手問腳，係咪想死啊？如果再慢攤攤咧，今晚俾屎你食啊！聽到未？起身！以後啊咁樣啊，我唔會俾飯你食啊！同你講，害到我又輸。唉，我哋繼續啊！誒，新嘅攞去啊，唔係阿 Sir 都可以幫你嘅。凌峰收信。啊，唔該。
Sorry 啊，我哋仲未開門啊。我想揾個人叫 Dada。樊毅，你點會知我係邊個？你係凌峰個朋友嘛？你應該就係林音。咁點啊？你揾我有咩事啊？你想我代替飛機做你線人？係，如果你肯嘅話，我可以應承你，錢唔係一個問題。好對唔住，我已經唔想再接觸啦。你唔想幫飛機報仇咩？如果你可以幫我哋嘅話，你嘅線索有可能拉到個兇手㗎。我唔想好似飛機咁樣嘅下場。如果佢唔係幫你哋班差佬做針嘅，佢會死咩？如果佢唔係幫你哋做嘢，佢就可以坐喺呢度，同我一齊喺度飲酒。錢我會還嘅，你唔好搞我嘛！做咩？冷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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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冷靜。范 Sir， 錢銀瓜葛啫，我有辦法幫你搞掂喎。范 Sir， 我老細話只要你一岌頭，嗰300萬唔使還，再俾多300萬你。你諗下，600萬喺嗰度，我老細話一定唔係殺人放火、奸淫擄掠咯，淨係想你幫幫手，行個方便啫嘛。唔得，唔可以。咁條數點啊？300萬啊！你要當幾耐差先揾到呢筆數啊？再加上如果你問大耳窿借錢，呢壇嘢黃咗，我驚你連差佬都冇得做。范 Sir， 我見你係風 Sir 嘅兄弟，風 Sir 又咁睇我先俾隻好牌你上。如果換咗第個，我飛機使唔使理你啊？喂，嗰度追佢喎，2個月噶喎，我冇件事啊？得啊，大佬，我下次咗先。唉。雞翼，你點啊？哇，雞翼你做咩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喂，做咩？學生，頭先懲教嗰邊打電話過嚟，佢話雞翼昏迷要 call 白車，凌峰嘅受傷喺醫療室，你同凌峰行緊 Plan B 嘅。Sorry sir。咁即係啦。喂，大佬啊，而家你呢個 Plan B 係行咗一半。雞翼咧就紅姓嘅人，佢懟咗博士嗰啲藥水，就好似有 Yaba 2嗰種 OD 嘅假象，而凌峰亦都扮俾佢打傷，睇嚟利興同埋紅姓都會做嘢。如果 Yaba 2真係同紅姓有關嘅話，佢哋一定會想冚住單嘢。相反地，如果同利興有關，佢哋一定會同紅姓講數。而家睇下邊一瓣，忍唔住
突個頭出嚟俾我哋打。咦，玩放生啊？我又玩。阿新，玩到咁大啊！搵雞翼試你啲糖？火添，你嗨大咗啊！我邊度有糖啊？雞翼平時喳喳喳，成日得罪人，大班人想對佢啦。即係冇偈傾啊，係嘛？唔啱傾嘅，咪唔好傾啦！做咩？晒馬！我話俾你哋知啊，呢度係我地頭，唔係你哋地頭啊！即刻同我刪！睇下梁神哥，雖然雞入咗廠嘅，但係嗰個叫凌峰嘅仲喺醫療室啊。如果佢爆大鑊，話雞翼真係嗨咗嘢，我拍樓記會叫埋 MB 嚟洗太平地。搞掂佢。喂，范 Sir， 等錢使啊？聽500萬，幫我做機師牌。 After your people rescue you, you can go back to Hong Kong and continue to be a good cop and help us at the same time. 佢去邊啊？唔知喎。你係邊個？做咩要跟蹤我？老闆話同你合作得好開心，想繼續啫。哎呀，溫團咁重兵，一定係玩唯二缺一。唯二缺一，周門走。放低槍！叫呢啲人放低槍。放低槍啊！阿峰，你放咗我火，叫我放你走啊！一抌就急嚟幹。飛機 is direct. Finish him. 喂，飛機，聽要佢殺你，即刻走。警察，飛機喺邊？飛機冇呢個人喎。Max, you promised to let him live.
Kill too many of us. We have a deal. 啊，OK。你個好兄弟凌峰嚟咗馬來西亞，仲日日喺酒吧刮緊我。咁你想點樣？佢刮到我，你都唔掂㗎咋？你想懟冧佢？幾好啦！喂，係咪林音啊？我係寶釵介紹嘅，我想你幫我救一個人，錢唔係問題。喂，唔該晒喎，前面放燈就得噶啦。要做嘅我都做晒，冇拖亦都冇欠，以後唔好再嚟搵我。天真，翻嚟，喂，發生咩事啊？冇事，先入嚟啫，真係冇事。唔使擔心，我會處理。阿 Sir， 咩事啊？凌峰，有冇人入過嚟？有啊。邊個？咪你咯。Sir，哇，撞親個頭啫喎，使乜監頭嚟探我啊？我嚟嘅目的你最清楚，係唔係雞翼揩嘢揩大咗，然後喐你？唔係喎。嗱，喺阿監頭你英明領導底下咧，真係監獄咧非常之咁清潔，絕對冇毒品可以運到入嚟，仲有廁所仲乾淨啊！我喺地板真係立立令，跣到我攤攤嘅。唔好柴，講究竟發生咩事？我諗阿雞翼佢係食物中毒啊，所以就又嘔白泡又成。唔係吸咗毒？我做咗 NB 咁多年，我覺得應該唔係。你仲好識喺度生存之道添，唔做染仔啊嘛？走。Goodbye sir。喺度做咩？
佢問我攞啲冬青膏用。啊，係啊，乜你又俾人打咩？啊，琴晚瞓捩頸啊，哇，好痛啊！的佢水飯房。Yes sir。行啊！Sir，點解要轉倉？行啦。有咩？Yes sir。最埋俾嗰張。啊。做咩啊？好驚同我同倉啊？唔係啊。有啲老友喺度啊。佢咪同雞翼都幾老友啊？打到你爆光都唔督佢出嚟。梁神哥，你都唔信我善親啊？講啦，你同雞搞咩？冇，其實我係走去揸水嘅啫。咁啊，見到條友喺度食糖喎。咁啊，我梗係當睇唔到㗎。點知無端端過嚟揼我？老老實實啊，如果真係隻抽，我未必輸俾佢。但係條友唔知食咗咩糖，對眼紅晒，想殺人咁。梁神哥，你咁緊張廁所單嘢，唔通啲糖係你嘅？你噏乜嘢？唔想再瞓醫療室嘅，以後小心啲講嘢。哦，係咪？煙。我梁神想法分明嘅，喺醫療室幫我拳王，呢包煙你應得嘅。哇，梁神哥，你咁都知真係有計啊！咁以後有啲咩就預埋我一份啦。2號箱，果然夠兄弟啊！雪冇嚟到，你都自己一個嚟啊！有啲嘢係唔使同佢講嘅，雖然佢知道咗會開心好多。咩啊？講咩啊？有咩你唔話得俾佢知㗎？我已經探過達叔啦。我查過利兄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同聽好似冇乜嘢關係。不過又唔係咩料都冇嘅，係人都知梁神係個好聰明嘅人，接近佢好容易，但係要佢信你咧就好難。至於佢嗰個貼身保鏢拳王四肢發達，但頭腦就簡單，所以我決定由嗰度入手。哎呀，你而家乜都唔好諗太多啦，專心踎你嘅監。阿雪嘅事，我會幫你睇住。有你阿雪身邊，我就放心啦。你點啊？一切 OK？翻嚟，多謝你。拳王哥，入咗幾日水飯房唔係好臭咩？成包啦。咁呢個我唔食煙嘅，不過想食糖。監獄嚟嘅，邊度揾糖啊？問下啫。拳王，跟我嚟。係。唔係第一次㗎啦，一有新丁嚟咧，梁神都會搭埋一邊係咁密針，我睇佢都唔係最後一個啦。達叔，你都知我係以後做咩都小心啲啊！吓。凌峰，凌峰，
救我啊！啊，有咗你好啊！入去啦，仲等咩啊？喂，有位啦，入去啦。我都揸揸水啊。喂，有人去緊啊，坐低。你唔係去咩？有位啦。喂，你點啊？喂，做咩先？喂，唔好過嚟啊！唔好過嚟啊！唔好過嚟！咩事咁嘈？喂，做咩你？我查呢個唔對路啊！你去醫療室。屋企喎，個僆仔咩嚟喎？呢隻糖叫啊？咩糖？ boss 啊，你瞓覺啦。照凌峰所講，佢哋係用人體運毒。呢一個就係個泰籍囚犯，叫冬陰功，佢真名叫仲差。我哋懷疑佢入獄之前割開咗自己嘅皮膚，塞咗少量嘅毒品入去，跟住再用紋身去做掩飾。入咗獄之後就會割開啲皮膚，拎翻啲毒品出嚟。雖然份量咁少 ，X 光機冇理由 check 唔到噶。好簡單啫，佢喺嗰啲紋身顏料嗰度做咗手腳，加少量嘅金屬，就算 X-ray check 到，咪就話同我紋身有關。我同凌峰都係咁樣諗。雖然份量咁少，就即係證明佢哋唔係販毒，亦都唔係運毒，係試毒。唔理佢運毒定係試毒，呢單嘢一定係同李兄有關。阿生，起清冬陰功個底，翻嚟再匯報。Yes sir。阿頭啊，康 Sir 叫我哋跟白眼，做咩我哋要及實李兄個竇嘅？你想唔想凌峰快啲出嚟啊？吓，峰 Sir 俾李兄屈嘅咩？我仲以為係聽添。班長，我老闆請你入。企度。喂。啊，邊嚟㗎？係李兄嘅。副職黃咗。李生，今次又想我查邊個啊？我公司係咪叫你查緊一間山寨藥廠啊？係啊，仲係你女友親自打電話俾我添。查成點啊？成個底俾我起清晒噶啦。間公司個底就喺度，支票就喺入邊。哦，知道，多謝晒喎。咁我走先啦。好，呢度望下我先，半身嘅。我要車同人一齊，好。補多少少光先啊，呢度 OK。呢度望下我呢邊，耶。OK，呢度唔錯啊，OK。我要你嘅全身，哇，有 S 型，好。
OK，well done。好，笑多啲。好，nice。OK，好。新郎，不如上台一齊影張合照咧。范毅，啊影相啦！啊，嚟。做咩啊？神不守舍咁樣，你後悔啊？我驚後悔嗰個係你啊！ OK，親密啲。好，攬緊啲啊。OK，好 sweet 嘅。好，親密啲。OK，good。Sorry。哦。等我陣。喂，300。阿頭，我揾到個係跟咗我哋架車啊，佢而家喺貨管度，我喺對面天橋。300，你自己一個人，唔好亂嚟，等埋我先。阿生，我有緊急任務，而家你要走啊 ，sorry 啊。阿頭，你點樣揾到呢架車？我哥記得咗個車牌，又俾咗交通部啲師兄幫手。范毅，咩林？你點會知我喺度嘅？我打俾300，佢話俾我聽，點解你會查黎兄嘅人？sorry 啊，呢度講啲。300，你翻去先啦。吓？但係呢架車同我哋查緊嘅 case 冇關，你翻去先。Yes sir，翻面啦。原來你一早已經知道。唔係凌峰話俾我知嘅，係我估到。好彩頭先300唔知道，如果唔係我驚破壞晒成個計劃。300，唉，唔使擔心，我一陣翻去會諗辦法搞掂佢。你會唔會嬲我冇同你講？傻瓜，我哋都係警察啊 ，confidential 嘅嘢我點會唔明？咁好啊，我以後同你約法3章。如果我哋有機密嘅任務，我哋可以唔同對方講，但我哋唔可以俾佢影響到我哋嘅感情，好唔好 ？OK， 不過約法3章之前，我想同你 say sorry。我知你近排覺得我古古怪怪，我承認我係遇到啲麻煩，不過我應承你，我會諗盡辦法解決呢啲麻煩。有咩麻煩？我可唔可以幫到你？我哋唔係講好咗咩？約法3章。